大家好，我是死佬，死佬今日又嚟打机机啦！我哋今日玩一只新嘅恐怖 RPG game， 佢叫做咩？唔好喺度播呢啲嘢，鬼身系啦，冇错。之前好多人都叫我玩呢只游戏嘅，但系因为我实在系太多人拍啦，嗰时一窝蜂咁样咧，所以我自己系冇拍到嘅，费事炒得咁劲啦。尤其是某啲大臣又玩啊，诸如此类，个个都玩嘅时候咧，我系唔中意喺度凑热闹，喺度为咗出只新 game 咁样玩。咁到一段时间啦，咁因为我揀嗰两只 RPG game 原来都好鬼死长噶，咁我亦都想揾翻啲短少少嘅游戏玩下，咁所以我哋就玩呢只咁嘅游戏啦，正式开始啊！咁我哋都开始我哋嘅新嘅游戏，我啱啱试咗入去试咗啲操作嗰啲都冇咩问题，可以享用大家咩事？点点点，嘣嘣！我知啊，我听到有声，跟住我就起身点？通常呢啲情况都系啲怪谈嘅事情发生噶，系咪？冇人喎、啊，估错咗啦你。OK， 冇咩特别嘅。嘣嘣，又有人玩。边个喺度敲玻璃啊？有可能喺玻璃嗰度咧。一啲小点心嘅包装纸，冇咩特别嘅嘢。白色嘅衣柜，我好中意上边嘅雕花嘅。是但啦，你中唔中意唔关我事。OK， 落楼下睇下有冇事先。可以从楼下传嚟嘅，唔系从楼下传嚟嘅，唔系从楼下传嚟，即系楼上啦。哦。系你依家咩房嚟噶？爸爸妈妈喺度瞓紧啊，系咪喺度瞓紧？应该系啦，我知啦，爸爸妈妈喺度拍拍拍，开门啦、啊！你哋两个狗男女啊，吵醒咗我瞓觉，而家要带我食宵夜补数。算下一位，点啊？锁住咗，呢度系咪仲有秘密房间？冇啦噃，咁好啦，敲多次爸爸妈妈度门先。爸爸妈妈，唔好再拍拍拍啦！听日要翻学啊，我仲嚟开门啦、啊！你两个狗男女，话俾你知啊，仲喺度拍拍拍拍拍拍拍，我顶你个肺啊！唔使翻学啊！听日我读书唔好，成绩闹你又话我，又要上我上多几集补习班，顶你个肺！补习班，粉红色嘅手机，打俾妈妈，爸爸打俾爸爸妈妈啦，做咩啊？家中嘅锁匙。圈住套套嘅锁匙，啱啱系写住咩？可以开到红叶家嘅铁门同埋木门嘅。好，呢度啱啱呢度门系开嘅咩？是但啦，入唔入去？梗系唔入去啦！呢啲嘢果然都系好在意嘅。咁你想点啊？喂，唔受 control 喎、啊！个人系边个？系边个？我点知？走吓，离开，闭啦！道门开唔到，门打唔开啊！救命啊！诶，有锁匙，有锁匙，家中嘅锁匙，系咪又唔开到？可恶，我唔敢埋去。点解你两个啲背景一样？系咪自己嚟？我玩浮士德的噩梦都系有自己喺度。打佢膊头，打佢膊头，走啦，我哋走啦。弊啦，佢听到我，我喺度吓，咁大声你行路梗系听到啦。所以佢而家唔唱歌啊，你唱翻歌啦，我会好惊啊。如果你唔唱歌 ，Hello 耶。Hello， 喂，佢一嘢推开我，竟然识呢招，同我生得一模一样嘅，好明显就第二个人嚟噶啦。你系边个啊？你唔使理佢系边个啦，唔好过嚟啊！你再过嚟我就叫噶啦，你叫到叫天不应叫地不闻噶啦，你唔好啊，唔好打我膊头啊，我要买马噶，唔好啊。诶 ，Hello， 可能发梦啫。好心唔好成日俾自己蒙吓亲啦，撞你个鬼！点点点点，你系咪有多重人格障碍啊？好似我的病房咁，你有双重人格系咪啊？系懵，好明显就系啦，唔系懵。红叶，边个？你起咗身未啊？我未起身啊，我仲想瞓晏啲啊。啊，妈妈，我原来系妈妈嚟嘅，换好衫就落嚟楼下食早餐啦。哦，咁好啦，食咯。好，我即刻落嚟啊。咁你落去啦，啊，只系梦嚟噶咋，系啩吓？应该唔系，是但啦不过，哇系，妈妈同我哋成家都一样样噶吓，果然系一个病人，定系特登染头发染到咁样？红叶身体唔舒服啊？都冇唔系嘅，应该啊冇啊？点解咁问嘅？睇你心不在焉咁嘅样，系发生咗啲咩事系咪咧？啊，唔系啊，我识咗个新嘅男朋友。佢琴日问我搞唔搞嘢，我话唔搞，跟住就一巴刮咗我一巴咁样啫，冇咩事。
我做咗啲奇怪嘅梦啦，我梦里边见到同自己生得一模一样嘅女仔啊！点点点点，诶，有反应喎、啊、你哋啊！你只系太耐冇翻学校，生活过于紧张啫，唔好谂太多啦。或者啦，如果身体有边度唔舒服，就唔好勉强啦。学校嗰边我会帮你处理噶啦。你想点样帮我处理呢？吓、啊，即系我可以一直逃课逃到我60岁，系咪？咁我就可以，咁我就可以俾人养大，咁我日日睇漫画，日日食早餐，日日 hea， 喂正喎、啊，咁我病啊，冇事啊，我都想做一啲适应新嘅环境啊，唔好咁样啦，你好明显就唔想啦，系咪先？咁样我出门口啦，喂早餐咧未食就出门口，我送你去学校啊，吓唔使啦，我自己搞得掂、啊，唔好咁婆妈啦，果然都系我要送你，都话唔使啦，老母，我哋学校好近嘅咋，冇关系啊，冇多咗个沟仔啦你。阿爸你不舒服啊，老婆不要太担心，被红叶自己一个去沟仔啦。吓，好啦，如果有咩冬瓜豆腐的话，我不负责的，得噶啦，冇咩冬瓜豆腐啊，老母你放心啦。咁样路上小心啦，有咩事嘅话马上通知我哋啦。嗱，我琴日就试过揿我部手机嘅。我谂住叫你哋唔好啪啪啪啪啪，啊！但系我就打唔通，咁我觉得我都应该通知唔到你哋噶啦。啊！你真系乖女嘅啫吓，拜拜你条尾，我出门啦。喂，早餐未食喎，吓唔系几好咯？即系我觉得你应该食满晒，睇下成家人啲早餐都满晒喺张台度，你唔食早餐咁点？阿爸同阿妈喺度窃窃私语，有咸湿嘢发生。老师，小六老师。即系我而家系读紧小六啦，系咪啊？简单啲嚟讲就系喺红叶啊，我系负责你哋班嘅导师小六啊。你系小六嘅老师定系你叫小六啊？虽然呢个系我第一次带嘅班，仲有好多嘢都唔熟悉嘅，但如果有咩问题嘅话，都能够揾我帮手噶。只要我能力做得到嘅话，我都会尽力解决噶。咁犀利啊你？点解你叫小六嘅？系咪成日俾一六冇人嚟带，所以你叫小六噶？点点点点，做乜嘢事？诶？突然间心仔卜卜跳系咪啊？考虑到你啱啱出院咧，系咪要铲除一啲比较剧烈嘅课程咧？咩叫比较激烈嘅课程咧？吓、啊，即系啲系啲日本 A V 桥段嚟嘅，有激烈嘅课程。总之，如果你身体有边度唔哇，我就即时跪低证明我自己唔舒服啦。咁我可以请假翻屋企系咪啊？红叶，红叶冇咩事，我想放，我想请假，老师，我发觉我都唔系几适合学校嘅生活啦。喂，哇！今日全部人定好，你竟然咁大胆可以讲得出呢一句咁嘅说话，边个？快啲嚟帮手啊！是但啦，呢度咁 Q 多人，一定有人帮到我手嘅。咦，弊家伙啦，俾人困咗一个呢度系俾人困咗一个应该系休息室嘅地方。咁啊，继续诈瞓觉先。OK， 落咗嚟遮盖嘅架子咩嚟噶？冰冰嘅床。遮盖嘅架子，哇，好恐怖啊！呢度一片漆黑，咁惊嘅冰冷嘅床，皮夹用嘅黑色凳，呢张系黑色凳嚟嘅，真系睇唔到。哇、啊！咩事？凳子倒咗落嚟，点解无啦啦会瞓低咗张凳？啊！真系识喐嘅，满满嘅垃圾似乎一段时间冇清理啦。OK， 是但啦。弊啦，张凳越嚟越灵异啊，打唔开，跟住有封情信喺后边跌落嚟，咩啊？机关嚟嘅呢个？点解里边冇办法打开门嘅？你俾人反锁咗，开关机 ，OK， 冇咩特别。呢度咧，联络用嘅电话 ，OK 嘅，冇咩特别，打唔开。得到康亲记录。咩事咩事？电话响，电话响，电话响，要走远啲，电话响，走远啲，走远啲，走远啲。诶、hey, 唔响啦，喂又响嘅，再睇下咩事先。你好，冇事冇事，电话挂断咗。OK， 写 safe 先，稳阵起见。得到咗康诊记录，睇一睇。朱院，哇呢间医院啲文化水平都几低喎，人哋叫医院喎，好似系。朱院嘅康诊记录，病患叫红叶。朱院。即系点啊？珠江医院啦、啊，定系猪扒医院啦、啊，定系诸葛亮医院啊？专门医猪扒嘅，有好多医疗书籍，冇乜特别嘢。
呢、這个柜上锁咗，打唔开嘅，是但啦，冇咩所谓，都系嗰啲嘢。绿色嘅盆栽 ，OK。哇，咩事？喂，呢个鼻有啲扁喎、哦，你嘴有啲咩喎？你只眼有啲歪喎，跟住我部机轻咗。哦，唔系，佢捞得好耐啊，嗰个咩个画面。其实咧，我好怕用，哇，好似死咗啫，真系。我好怕用新版嘅 RPG game 嘅人做 game 嗰啲人，唔系，好怕用呢个 MX 系咪 MX 啊嚟做 game。睇下先，看诊记录，跟住咧，看诊记录，嗰度有只鬼喺度，好惊我而家我吓，等人聊下呢边会唔会有鬼？即系片漆黑，仔细一睇嘅话，里边有啲咩喺度？如果有啲咩长啲嘅嘢，就能够弄到佢出嚟啦。长啲嘅嘢，如果你系男仔嘅话，应该都随身携带一啲长啲嘅嘢，可以弄到佢出嚟嘅。我相信应该得嘅。咁但系你系女仔咧？除非你可以趴到好低，如果唔系你长啲嘢系发唔到出嚟啊！我相信。O K， 只鬼要点啊？咪攞啲长啲嘅嘢，即系啲吊钩啊嗰啲，定系要问只鬼攞？先师傅问下先，问只鬼攞系咪？喂，有冇长啲嘅嘢啊？我知道你系男仔嚟噶，系咪啊？又死，做乜嘢啫？我问你系咪长啲嘅嘢啫？你打死我，好衰嘅你。O K， 先师傅，唔系攞个碌师傅，傻咗啊最近啊！我发觉啦，而家玩呢啲 game 咧，唔知点解最近嘅状态系半兴奋状态，好难用到旧时嗰种。不过都系第一两集嘅，跟住就会好专心玩，因为剧情牵动到我咧。满满嘅垃圾似乎一段时间冇清理，都系啲阿姐嘅问题。哦，有啲嘢喺度，你拆咗啲咩？你执垃圾好污糟，呢度应该用得着噶。咩嚟噶？得到啲自拍棍，做乜有人会乱咁掉啲自拍棍喺度？喺个垃圾桶嗰度。即系点掉都唔会掉喺垃圾桶啦，系咪啊？伸缩自如嘅样子，有啲鬼啊！呢件事有呢个嘅话，就能够将里边嗰啲嘢整出嚟啦，系咪噶？轻轻咁凿，轻轻咁淘，用力咁淘啊！咁我哋轻轻咁淘咧，应该就得噶啦吓。可能迟啲轻轻咁淘，嘻嘻，点？唔得啊！竟然系唔得啊！咁大力咯，大力啦，大力啦，嚟啦！啪啪声，哇！聚气要再入一啲，讲紧啲咩啊？你听到？做乜嘢啊？出咗嚟啦！哇！呢四句对白真系除咗配撩嘢之外，配另外一啲嘢都好夹噶，真系。点啊？撩咗啲咩出嚟？得咗储物柜嘅锁匙，上面有一张纸写住储物柜嘅锁匙。OK， 谢师傅，稳阵起见，系咪得四个师傅位噶咋？系非常之少，小心。只鬼会突然间卷出嚟咧！我谂开储物柜嘅时候，储物柜嘅锁匙，咦，点解用唔到嘅？咁睇下佢咯。储物柜嘅锁匙系指呢一个柜系咪？虽然擅自喐别人嘅嘢系唔系太好嘅，到时候再好好向人道歉啦。即系咧，你攞完人哋银包，攞完人哋五嚿水咧，系 feel 到唔系几好嘅。咁我哋下一次见面嘅时候，我就会同佢道歉噶啦。佢嘅意思应该系咁。好啦，我哋喂。好似哑咁样嘅，啊，啱啱嗰啲系错觉，好似唔系，我都见到，因为喺柜里嘅深处有啲咩喺度啊？点解每一个地方有啲深处，但系佢又有得俾我咩？但系有得选择，但系冇得选择咁样，即系算点？咦？定系喂？咩事？有支飞弹喺入边，吓？点解有支飞弹喺度噶？咩嚟噶呢支？暗到我又觉得系飞弹，得到飞弹，跟住炸咗学校系咪？得咗镇静剂，呢、這个已经系镇静剂，咩事？咩事？尸体派对啊！而家吓，喂，我冇揾恨子喎、啊。哇，跟住我就跪住把刀，记一记台啊？咦？咩事？个心仔又卜卜跳，跟住好多人同我庆祝生日啊！生日蛋糕咧，定系俾把刀我？会唔会太可恶？我攞把刀先，佢攞到得到刀，我会同佢对望咧，诶冇嘢嘅，对望，但系好多人惊。有刀有咩用啊？刀非常嘅锋利。OK， 你好啊，求下你唔好杀咗佢，冇得选择噶咯，我唔杀佢得唔得？我哋做个朋友啊，就杀咗啦，跟住又砰跳，跟住我见到之前嗰个女人，跟住有啲鬼婴儿嘅喊声定系咩个？跟住有支针筒出现咗，系咪使用镇定剂？我咪唔使用啊，
用啦，冇得拣。呢只 game 咧有得俾你睇选项，但系冇得拣，好搞笑。红叶，红叶啊，乜嘢啊？边个啊？嘈住本大小姐瞓觉，点点点点。红叶 ，OK 啊嘛你，OK 啩？呢度系我见到有鬼啊！呢间地咁嘅地方，太好啦！你突然之间晕咗落嚟，真系吓死我啊！吓死你，又唔见你死，我晕低我都未死啊！我晕咗啊，系啊。不过而家已经系放学嘅时间啦，哇阴公啊！啱啱翻学一晕低就晕到放学，这个病不得了，即系识得准时翻学放学醒咧，好紧要。我啱啱先联络到你嘅屋企人过嚟接你啊，大约过咗一段时间就会到噶啦，你可以喺学校嗰度周围行下嘅。点解？呢间唔系我嘅学校咩？我又唔系第一次，又唔系第一年读，我实识行噶。老师仲有一啲事要翻去办公室啦。照顾人的老师，好啦，多谢你啊，老师，顶你，走啦，八婆，啊，太可恶啦你，继续俾人笠落帽啦，继续，应该去边度呢？喂，睇下床下底有冇鬼先，唔好行咁快住。咦，镜头一转，嗱嗱，我琴日睇到一个非常之有趣嘅话题哦，系啲咩吓？大家都打个问号，系乜嘢？系乜嘢？呢个咧就系传说之中。啊！传说、谣说，咩叫谣说啊？谣传是但啦，谣传嘅传说。如果睇到同自己生得一模一样嘅人呢，吓、啊、会点啊？会点啊？就会死啊！吓、啊，你唔会死噶，吓、啊，会唔会系咁？呢事当然系冇可能噶啦。我都仲未讲完，所以点解见到就会死话？你哋既然想听嘅话咧，就，我都唔系好想听啫。据说呢个系从另外一个世界嚟代替自己噶，所以如果唔将对方杀死嘅话，就只有等住自己被杀啦。点点点点，大家都唔出声，好流咯呢件事。啊！我真系好中意阿空个样，点样样啊？呢啲都系咩反应啊？诶，破门而入啦！我有反应，我见过。佢系咪？对唔住啊，我唔系有意偷听噶，人哋讲紧倾紧八卦嘢啫，你唔使讲到好似偷听咁嘅。啊，今日喺办公室里边晕低嗰个人啊，就系、是、老师讲个新同学啊。啊，系啊，你好啊，我叫红叶啊，都系请多多指教啊。你好啊，我系少君，嗰边嗰位系龙，做乜两个男人会自己介绍嘅咧？哟！我是空啊，可以叫大家做小空都得嘅，啊咪可以叫我做小空都得嘅。我是松子啊，全班最，全班最就俾人 cut 咗。我是阿美啊，请多多指教。竟然打断我啊！呢、這个红叶你嚟得正啱好啊，咩事啊？你觉得我啱啱讲嗰啲嘢点样样啊？咩点样样啊？吓，我唔系好想，我唔系好明。我都话我已经见到自己咯，吓、啊，我会俾人杀死系咪？你想讲？好难令人相信，呢啲都系伪造嘅，好难令人相信啦，我觉得好难令人相信咯。咩啊？但我信、啊，你信咪你信咯，你信嘅话你快啲见到先啦。不过好似你呢啲水平嘅人冇办法理解，都系理所当然嘅。哇，超嚣张呢个咩八婆？边度似得我系全班最瘦皮啦你？啊，打工时间就嚟到啦，走啦！你哋两个男嘅系咪搞基嘅啊？你哋两个一齐翻工嘅，做咩？唔想问我攞电话？好高兴认识你啊，红叶，拜拜你条尾，翻工啦。点点点，望咩啊？望吓，死人金发死眼仔啊，唔系死人金发死靓仔。点点点点，边个好似我系全班最收声啦、啊、你？老师嚟啦。点啊，老师？啊，揾咗你好耐啦。想讲好耐就系你屋企人仲未到，就稍微联络一下啦。不过一直都联络唔到啊。老师自己都仲有其他工作未完成，冇办法送你翻去啊，所以哇呢、這个咁嘅老师啊，真系呢啲老师真系炒咗佢啦！乜嘢与工作都未完成，你系咪应该将学生嘅生命摆第一位啊？你咁系唔啱噶，红叶可唔可以自己先翻去啊？我可唔可以带多几个同学翻去我屋企啊？啊好啊，啊佢都飙冷汗，仲有一啲资料顺便俾你带翻去啦，能唔能够同我去到办公室一趟啊？我、啊、当然得啦吓，好。行啦拜拜啦你条尾同学、啊、我唔知道你全班最乜嘢，不过是但啦，应该系最丑样。好啊，衰人，系
一直都噏唔到。系全班最穷嗰、那个咁样，虽然唔知道点解，但系总有一股不安嘅感觉嘅。究竟点解心里边有一种骚动嘅不安呢？即系点？去到七仔，呢间叫 F 仔，去到 F 仔就梗系要买翻本 Monster 饮啦。睇下我仲系吉下吉下咁样，扑街老师过自己翻屋企。啊，总觉得好攰啊！哇，仲要落雨添，撞你个鬼！弊啦，落雨啊，入七仔避啦，系咪啊？我知道。喂，你竟然直接跑翻去入七仔唔避，食翻个关东煮都好，补充下能量啊嘛。佢点解屋企咁多鞋嘅、啊？同埋，啊，全身都湿透啦。屋企好咸湿啊！呢个对话，爸爸妈妈唔喺屋企啊？喂，有声，系妈妈喺度做紧饭。真系啊，灯都冇开，好危险噶、哦。会唔会系咁啊？妈妈喺度做紧饭，点会冇开灯啊？切断啲手指啊！佢十只手指断晒啊！啊，好暗啊！而且有种好难闻嘅味嘅。喂，又切紧餸啦！阿妈喺度，阿妈喺度煮紧咩啊？唔通阿妈切咗老豆嚟食？啊，弊啦！阿妈有躁狂症系咪？妈妈喺厨房。啊，电灯，电灯，开。What the fuck？ 哇！我哋俾人凶杀喎，屋企冷静嘅主角见到呢啲嘢一啲反应都冇，咩事？停电？呢、這个时间嚟 ？What the fuck？ 好快，切紧青瓜定切紧姜？嚟啦！咩人？哇！寿司师傅，哇！咩事？走！自己嚟嘅喎，呢、這个又系啊！乜我有得咁好嘅刀工嘅咩？跟住点啊？我哋离开呢个屋企，一切都系假嘅，系咪啊？到底发生咗啲咩事啊？跟住点啊？我琴晚喺度谂咧，嗰、那个人系边一个啊？我喺度谂咧，佢话如果系另一个世界咧嘅人系嚟杀自己咧，其实我呢个人系咪？是不是另一个世界来的呢？只不过是平衡世界不同了，即是因为刚刚在病学校那里病完嘛，那我直接传了去另外一个世界，其实那个才是正这个世界的我，那个是杀人狂这样。咦，同学们，你们两个一起去七仔打工，有点机味啊，你们真是、啊、欢迎光临啊，关东煮买一送一，竟然是这样。咦，红叶为什么这么夜都在这里？咩事？红叶，哇！个男嘅即时扑埋嚟啊！唔好揽手揽脚啊！喂，你冇嘢嘛？啊，晕咗落嚟啊！又晕咗落嚟，执佢食茶叶蛋，执到佢食翻好为止，先抬佢去休息室啦。点解度度都有休息室啊、保健室啊嗰啲嘢？全身感觉轻飘飘嘅，因为两个男人除晒呢啲衫。Oh no！ 发生咗啲咩事？有金色嘅。少女在度，嗯，呢个系我妈嚟噶，应该唔系啊。我多谢玩牧场物语好啊，你一个人喺度做咩啊？吓，而家系午饭嘅时间啊，唔可以食饭啊？点样样啊？做咩唔讲嘢嘅？我系三班嘅000啊，我哋交个朋友啊。吓，三九唔识七，唔愿意啊？唔系，做乜唔出声？啊，咁你系叫咩名啊？红叶啊！哇，嗰啲讲嘢技巧令我谂起我啲病房个主角咯。红叶啊，听起嚟真系可爱啊，请多多指教啊。OK， 咁啊交到我哋第一个朋友啦，系咪啊？跟住点？哎呀，唔觉意撞到人添，对唔住，靓女冇嘢啊嘛。啊，对唔住啊！我冇留意到旁边有人啊，唔系啊，我冇戴眼啊，我见到咁大个人，喂，做乜变咗样嘅？明明大叔样嚟噶，你变咗少女啊？冇事啊嘛，有冇边度受伤啊？你唔系啊？你见到大叔就面红系咪？但系少女样嚟，冇事啊。叮咚，冇事嘅话就好啦，咁我先走先啦。你系男定女啊？究竟啊？唔好走住啊，大叔！点解你有少女嘅样，但系你大叔嘅声嘅？究竟系咩事啊？心跳得好快啊！你唔舒服啫？你唔觉得你每一次发狂都系咁嘅咩？勃勃流海，点解要勃勃流海？
红叶，感觉你最近好似怪怪嘅，发生咗啲咩事啊？冇，我中意咗个少女样大大叔声嘅人啊。这个话你做乜嘢？讲啦讲啦，我哋系好朋友嚟噶嘛。我好似中意咗第二班嘅男生啦。嗰个真系男生嚟啊！嗰个，咦？系边一班嘅男生啊？唔知道啊。不过佢啱啱喺学校后边睇书嘅。带我去睇下，想去睇下红叶中意嗰个人啊！八卦但系走啦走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行啦，我都想见下佢啊，因为点解个少女样大叔声嘅人？呢、這个就系中意红叶中意嘅人啊！做乜嘢？啊，细声啲啊！咁就去告白啦！唔得噶，一定能够成功噶，因为红叶好可爱啊！我会帮你的，所以加油啊！跟住点？告白完之后点？告白啊！敲咗饼，请佢帮我转交俾嗰个男同学。跟住系咪嗰个男？跟住唔知道会唔会胜利咧？跟住会唔会嗰人去咗告白？跟住就系嗰啲故事咧。跟住我红叶就发癫啦吓，系咪咁样？去睇下啦！啊，叫长脚 ！Oh no！ 我个 feel 到系啦。跟住会开始变红系咪啊？喺嗰度啊！呢个俾你噶，交出嚟啦！好紧张啊！呢个系我亲手烤嘅烤饼啊！咦？自己烤噶，真系好犀利喎！呢个我中意咗你好耐噶啦，可唔可以同我交往啊？扑你个臭街，你个死八婆啊！饼干钱都悭翻，唔应该系咁样样噶。嬲啦！我哋开始啊，系啦吓。好啦，我哋 save 今日就暂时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多位。如果中意影片，麻烦俾个 like 或者俾你 comment 我啦。大家想用我一啲 cheeky 啲嘅声去配呢只 game 啊，定用翻啲正常声啊？欢迎大家留言啊！我今次系用啲比较不正常嘅声嚟配啊，知道，因为我喉咙最近好唔舒服。咁好啦，咁多位，拜拜。